出邊依家好涼，你嬲住佢走。你叫我走，我而家仲可以走去邊啊？馬坤，你記唔記得我哋幾時成親㗎？閏3月初6，已經2個月，我哋根本就唔似一對夫婦，而我亦未盡過做妻子嘅責任。你馬坤，點解我哋唔可以從頭嚟講？你真係肯？我今次嚟係真心真意嚟彌補我哋以往嘅一切，唔通你仲懷疑我？冇錯，我真係懷疑。不過，無論你今次嚟嘅目的係點，喺初34日之後，我根本揾唔到一個同我傾得偈嘅人，連一隻曱甴都要避開我。你唔好離開我。馬坤，皇天為證，土地為媒。蕭玲同埋馬坤從今日起重新結為夫婦。今生今世，此子不渝。今日我哋好認真，我哋飲翻杯，希望我哋今生今世都唔好分開。馬坤，你頭先咪問我今次嚟為咗乜嘢嘅？其實我今次嚟，除咗補償我做妻子責任之外，仲有一個目的。咩目的？你做人太錯啦！你做咗咁多壞事，殺咗咁多人，你知唔知你自己嘅手掌？你只有一條路，死。所以你我喺啲酒度落咗毒。果然不出我所料。你原諒我冇飲到你啲酒。我唔係怕死，尤其是死喺你手上。我只不過要俾阿燦一個好好嘅交代。何況我未正式同阿燦比試過。
我咩都唔及得阿茶，唔知武功方面點？玲，你連自己嗰杯都落埋毒啊！真係傻。阿坤，我其實一直都係中意阿茶，從來都未中意過你。我會原諒你，但係我內疚。我知道你到依家所做一切，我都應該負一半嘅責任。你係真心真意對我，我咁樣對你太唔公平啦！我只有咁樣做，嚟彌補你對我嘅感情。我依家叫大夫。講唔切㗎啦，你咪話好鍾意聽我彈琴嘅，你扶我過去。聽日我會喺呢度等你。各位 APM 嘅觀眾，我係張永康。各位 APM 嘅觀眾，我係郭盼 Rosita。如果想睇有我演出嘅劇集，快啲 click 下面條 link，去我哋歡樂 APM like 同 subscribe，去我哋歡樂 APM like 同 subscribe，收看更多 TVB 嘅內容啦。